Hello，大家好，九龍豪宅 Jason 啊！我而家所處呢個屋苑啦，就好寧靜嘅，離遠花香咁樣。咁唔講唔知啦，佢係屬於九龍塘一個市中心，後邊嗰個嘅位置啦，已經係窩打老道，行過去係九龍塘地鐵站都係幾分鐘嘅啫。今日介紹呢個啦，絕對一個係筍盤嚟嘅，因為佢就2300幾尺實用啦，咁個價就非常之好嘅。我即刻上去理解下。呢對新北園啦，嗰個嘅排屋，每個洋房啦入到嚟都有個私人嗰個係lobby，咁佢就做咗個係鞋櫃啦，放啲凳可以坐嘅。聽過呢邊咧就係嗰個樓梯上去自己嗰個客飯廳嘅。呢個留置樓梯上到嚟啦，就係嗰個好闊大嘅客飯廳。咁樓底就都 OK 嘅，8尺5寸幾都算幾高噶啦，好分明嘅。咁呢個啦，嗰個係放梳化嘅位置，個單位2355尺。咁呢個啦就再加一個係好少有嘅，呢個係1200幾尺，嗰個係花園平台。話香港呢個係寸金尺土啦，加上呢個係九龍塘一個傳統豪宅地段，有個咁大嘅花園咧，就係非常之難得嘅。咁呢邊向南嘅喎，我哋再望翻啦，就係呢個坐北向南一個嘅排屋，3房2套，其實可以做到係4房雙套。就係先睇嗰個係儲物房嘅，儲物房隔離後邊呢個啦，就係嗰個嘅洗手間，嗰個係廚房。呢個廚房都好闊大嘅，特長一座 U 型啦，去到尾個位置啦。頭先讀過有成係13尺幾啊。咁佢好分明嘅，後邊呢個位置啦就係嗰個係姐姐房，有一組嘅衣櫃。咁姐姐房後邊呢個位置啦，就係佢嗰個浴室嘅。好，我哋上到嚟啦，就係佢間咗一個類似一個家庭廳，咁都幾多業主啦，呢個位置啦就變成一個套房嘅。咁呢個下邊嗰個客飯廳有咁大啦，上邊就幾乎有咁大，所以非常之闊大啊。咁同樣都係向南，咁佢呢邊做咗一個類似書房咁樣，都好係儒雅嚇。向南望緊佢自己下邊嗰個係平台花園，哇！真係九龍塘。有一個咁大嘅空間咧，真係非常之難得啦。呢個位置啦，做咗一個酒吧區。咁我都見過啲人咧，呢個位置啦就係做咗一個嘅浴室，咁變咗呢個係一個套房。上邊呢個嘅浴室，咁所以話呢個一浴室啦，後邊一個浴室，前邊就係一個套房嚟嘅。第一間真係水房啦，哇！咁都係非常之闊大啊。咁望翻佢頭先屋苑嗰個內容。係非常之寧靜，繼續行上嚟啦，就係佢嗰2間嘅套房，向南呢個主人嗰個套房嚟嘅。咁有幾個區域入到嚟呢個啦，係嗰個浴室嘅位置嚟嘅。哇，咁佢都好大喎，佢成個浴室都有行過嚟，乾濕分離啦。個衣帽間唔算好大咁，但係都好充裕噶啦，因為佢就呢個嘅寢區啦，都係非常之大。呢度成咗個衣櫃，大家見到嘛？咁亦都係下邊有幾大啦，上邊呢度有幾大，等於係嗰個嘅客廳嗰個位置。嗱，上面望得清楚啲。繼續行睇佢係第2個套房，亦都向翻內容，亦都係非常之闊大，每間房咧都係一個巨房嚟嘅。非常之實用，呢個就係嗰個浴室啦。咁住洋房有個好處啦，就係話嗰個實用嘅面積之餘啦，仲有個煎台啦、花園咁樣。咁頭先我個花園啦有1200幾尺，咁另外上邊有2個煎台喎，呢個大家聽到嘛？非常之大。咁就呢邊繼續行啦，就係望到係九龍塘，遠處嗰個就係 IFC 嘅，呢邊放櫻花望到㗎。呢個另一邊咧就係嗰個嘅天台，呢邊向北嘅望到獅子山。話呢間洋房啦就坐北向南，嗰個 size 就非常之大，亦都係個價錢非常之好嘅。大家興趣想了解多啲就隨時飛嚟Jason啫，下次見。